今日咧出門口之前咧，俾大家睇下我今日嘅 OOTD 先。咁今日咧就着咗一個呢個啡色嘅一件褸，咁呢一件咧就係 from Brandy 嘅啦。我想講我真係好中意呢件褸，佢着上去咧係有少少嗰種型格風咯。跟住咧就着咗一個牛仔裙啦。想講因為而家香港實在太熱啦，所以咧今日咧可以着一個短裙出街都冇問題。而家嚟到呢個九龍城啦，因為咧今日嘅 lunch 咧就諗住嚟九龍城食泰國嘢，咁呢一度有一間泰國嘢咧係我哋好中意食嘅，跟住之後間唔時 lunch 啊嗰啲都會過嚟幫襯，咁所以我哋就而家今日晏晝去食泰菜。我哋咧首先嗌咗個冬陰功肉碎嘅湯麵，然之後咧我哋仲有嗌咗一個青木瓜沙律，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其實就係配個咖喱一齊食嘅煎餅，不過個咖喱味嚟。好濃咯！佢呢個冬陰功湯粉，佢呢個應該係泰式金邊粉做湯粉，但係佢味好濃啊，同埋佢好有誠意啊，有豬皮，係炸咗嘅豬皮。係啊，嗰啲泰式肉碎咧，除咗炒，即係就咁炒之外咧，佢係加咗有泰國啲蝦醬、蝦仔嘅蝦醬落去炒，所以有陣鹹香味，我覺得佢做得好好。然之後咧就係嗌咗呢一個啦，呢一個係蛋咖喱炒大蝦。佢呢一個咧就係配呢一個 roti 一齊食咯。個 roti 點落去係真係非常之好食。我每一次嚟呢一間鋪頭咧，我一定係會嗌呢一個炒咖喱。同埋咧好中意佢啲咖喱咧係好多蛋嘅，即係佢咧唔係淨係打啲芡落去啦，佢係真係落咗好多蛋落去一齊炒咯。同埋咧，佢呢個蛋咖喱入邊咧，啲蝦係好大隻嘅。咁雖然咧，佢係用雪藏蝦啦，咁因為你始終蛋咖喱最主要都係食嗰個咖喱啊嘛。但係咧，佢都係好有誠意嘅咧，佢係俾一啲好大隻嘅雪藏蝦，唔係嗰啲好細粒嘅蝦仁。今日出嚟嘅任務呢，就係要買呢個聖誕禮物，因為咧我哋要買聖誕禮物去做交換啦。咁所以咧今日嘅任務呢，就係要處理咗呢一個買禮物嘅問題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 Goodbuy 嘅香港 Pop Up Store。佢呢度有一個小籠包咯，勁搞笑。頭先咧，本身啱啱咧想去嗰個 Goodbuy 嘅嗰個 Pop Up Store 買啲嘢啦，因為想幫我個 friend 買一個鎖匙扣。但係去到之後咧，係發現咧原來竟然係要預約先入到去咯。我都唔知道原來 Goodbuy 呢個 brand 咧喺香港係咁 viral 咁紅。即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個整叫白敬亭啦，咁佢就係佢嘅 brand 嚟嘅。咁跟住佢而家咧就喺香港咧就有 Pop Up Store，咁就諗住幫我 friend 咧買一個菠蘿包嘅鎖匙扣，但係今日應該買唔到咯。我哋而家決定嚟呢個連卡佛咧兜一個圈，睇下有冇啲咩買。佢呢度咧直情係有一個位咧係專放買呢個 Christmas calendar。1分鐘真係好難嘅呢個。所以就因為1分鐘，所以佢係一個抽獎贏咗有禮物嘅遊戲。我已經 touch 咗。佢呢度有啲勁的式嘅聖誕樹裝飾咯，另身嘅咯，但係應該係 plastic 嚟嘅，摸上手有啲似 plastic 咯。不過擺聖誕樹係幾靚嘅。其實呢一啲杯咧都幾靚咯，不過就實用方面就好似真係唔係好實用，不過係靚嘅，的而且確。
其實 Stanley 係一個唔錯嘅選擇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其實一個 Stanley 啦，跟住再加啲 accessories 或者刻個名都好似唔錯。前嗰排咧啲 Stanley 咪好 viral 嘅，但係而家個問題就係我唔知道究竟嗰個人咧有冇一個 Stanley 咯。如果唔係咧 Stanley 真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咯，同埋有咁多色，一定會有一隻係佢中意嘅顏色。但係就我唔知道佢有冇呢一個 Stanley，因為實在太紅啦。前嗰排基本上前嗰排人手一個 Stanley 咯。佢點解呢個位會有架米奇的士？有啲搞笑喎。海港城中庭呢度咧有好多咧 Duffy 嘅產品咯。佢呢個係迪士尼嘅20週年咯。有啲一條裙咧好似咁唔靚咁樣嘅，即係佢好似原版嗰個仲靚咯。想問咧大家咧有冇聽過呢隻嘢？我想講我最近有個 friend 係好中意呢隻嘢咯，唔知點解。佢話佢覺得好 cute 咯，大家覺得點樣？我唔係好理解到佢拍牙咯，因為啱啱上到嚟呢一個位啦，咁順便俾大家睇下呢個美麗嘅維港景。其實呢一度呢，如果呢31號倒數呢，係可以睇到煙花咯。如果一早泊車入嚟，不過可惜今年煙花取消咗。我記得呢，上幾年呢，其實上面呢一個位呢係有好多嗰啲聖誕裝飾啦，跟住又有嗰啲聖誕樹啦。但係今年呢度都冇聖誕裝飾咯，佢淨係得呢一度都有個香港嘅字眼。我哋又嚟呢個最愛嘅 Pop Mart 睇下有冇啲咩可以買。好想買到嘅呢隻是 Momo 仲未買到啊，唔知幾時可以買到咧呢個。其實 Lululemon 嘅帽咧，好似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咯。即係因為帽嘅話，大家都戴到。其實或者 Lululemon 嘅水樽咧，好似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，即係可以鼓勵大家飲多啲水，同埋佢都幾有質感咯，幾靚。隻嘢今年哇8兩金。又係呢隻嘢，點解 Lock-On 都可以有咁多嘅？點解呢隻係咁紅嘅？有冇人可以話俾我知？真係可愛咩？呢隻嘢究竟？其實呢啲即影即有相機咧，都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，因為大家都中意影相㗎嘛。特別係 for 女仔嘅話咧，即影即有相機嘅話，應該每一個人都會用得着咯。實用派嘅話咧，可以揀呢一啲電話叉電器，呢一啲就應該係所有人都會用到，同埋呢啲係好實用咯。不過就如果做聖誕禮物，好似冇乜驚喜。而家咧係花墟啦，咁因為咧要嚟呢度買少少花先返屋企，咁所以咧就而家喺度等人。而家呢度啲燈光咧有少少奇怪啦，因為咧而家呢一度出邊咧有幾支好大嘅即係光管咁樣啦，跟住之後旁邊又有啲車咁樣，所以有啲奇怪啦。But anyways 咧，想同大家講咧就係咧頭先咧已經成功咧買咗啲聖誕禮物，咁其實我就盡量喺 within budget 度揀一啲適合嘅嘢啦，咁同埋即係希望即係抽到嘅人咧會係中意啦，咁所以就係咁樣啦。咁我一定咧就唔會喺呢一個 video 度公開嗰份禮物嘅，因為我唔知道佢哋會唔會睇到呢個 video 啦。咁如果佢哋睇到呢個 video 嘅話，咁我又唔想咁快俾佢哋知道究竟我買咗啲乜嘢啦。咁所以就係咁啦，咁就成功買咗啲禮物。大家有睇開 Vlogmas 咧，咁你哋到時咧就再睇下究竟我買咗啲乜嘢啦。